今次。哇！幾用詞嘅，有一個人咧好古怪嘅。好啦。啊，剛剛你做咩啊？猥瑣。唔係。風險。唔係你。騎呢啊！騎呢喎。咩邊隊啊？第一隊。地公隊。我到第二個，有一分啊！有得睇嘅。呢個就唔可以講，因為太緊，講出嚟會唔叫睇定啦。喂，你叫咩？我問個名。邊係第二個？呢邊啊？點解有個文字啊？你係咁啊？咁個大字啊？大佬。我緊鋪咗一成幾百名。3、2、1，開始。3個字。舉手作準下。舉手啊！喺度。豬頭尾係咪？唔係，我繼續。好似豬八戒。唔好講嘢，都唔啱，繼續啊！呢個係咪動作嚟㗎？使用口型嘅。舉手為準，你唔好用口型啊！好耐已經。舉手為準，3、2、1，係呢度舉手，一人同我做嘅，唔使嗌。好啦，第三個啦，你哇！好啱嘅我哋手。佢順住落嘅，下一次應該擴縮隊㗎咯。你一擴縮嗰啲咪涼縮喎。你講嘢喎。想講啲咩啫？喂，點解第四條講嗰啲咩風嘢？咩得㗎？好，乜嘢？話埋你哋都冇。跟住，得啦。呢下係咪㗎？你諗辦法啦，難到你哋成間。我哋都為個成間。其實要咩？係啦，冇咗。第一條喎。啊，又跟過。冇見得。冇見得。哇！我應該做你招牌笑容。點啊？係啦，埋位。開始。唔會用口型啊。
邊度會型嘅？變形咯，哦，好啦，第一輪咧，乜佢咧唔得嘅，改埋名啦，維尼嘅個名真係啊！好，咁咧暫時咧就係呢個文大別隊嘅暫時領先，好啦，係咪有第二 round 啊？最後一 round 啊？第二 round，到邊個出嚟啊？應該換我第一個啊。哦，換人啊你哋？換人啊！哦。邊撚個？喂，邊個啊？跟住咧？廣西嗰個。哦，答師啊！唔係咩？好啦，咁啊，提個 tips 啦，嗱，所有人都聽住呢一 round 咧，全部都係4字詞語。好，開始。兩邊啊！可以啊，兩邊啊！可以啊！咁你報個名都佢，咁搞掂啦。得啦，唔可以啊！點會難到你啫？就係咁。湖光天曬啊！嗱，舉手作準啊！何何欣咩啊？唔係，江永健大媽，好繼續。舉手先。驗光四射，點解叫驗光四射啊？好啦，梁叔佢嘅歌分，跟住到邊個啊？哇，好攰。唔知啊。有冇錄音㗎？有啊。我驚我擺咗幾百。好啦。好。講緊咩啫？佢今晚幾點答咗啫？佢今晚係點？啊？佢今晚咩？可以繼續㗎嘛，你唔一定要講呢啲嘢㗎嘛，要佢身體語言啊嘛。大咗啦。通常都答嘅。呢下唔係啊嘛。佢通常答咗都答嘅。我知啊。練習喎，大佬。揾你啊，邊人得翻啊？我練習啊，練空手。新年祝福語啊！喂，咁快舉手啦？嚟啦！用馬精神啊，咁快嘅，啱啊！哦，佢見到佢呢個條舞絲，嗰個其實同馬精神係完全冇關係㗎。嗰個係整絲嚟㗎，整絲唔係絲，唔係龍又唔係馬。